係啊，通常咧嗰啲 meeting 係開幾耐㗎？通常咧話唔埋啊。OK。喂，做乜嘢啊？點解我個 screen 冇晒嘢嘅？啊，做乜嘢？哦，呢個叫做 save mode 啊！嗱，其實你喐一喐就得噶啦。跟住咧，你就可以 log in 翻佢啦。OK。Edmund 啊，你冇問過我，唔該你唔好亂咁撳我部電腦得唔得啊？你亂咁撳我部電腦就壞咗點算啊？我屌你！唉，老總都未翻，我會 cancel 咗啦。哎呀，Roger， 得唔得閒同我傾兩句啊？乜嘢啊 Roger， 你覺得新請翻嚟嗰個 Rachel 點啊？Rachel 幾好啊，唔錯啊。唔係啊，你真係覺得佢做嘢會唔會有少少即係哎呀，咁佢啱翻嚟啫嘛，咁慢慢就要適應嘅。唔係啊 ，Roger， 我哋 second in 嘅時候有好多人選噶嘛。唉，second in 個個都差唔多㗎啦。唔係啊 ，Roger， 嗱，譬如話，大老闆嗰邊話我哋一齊去食 lunch 喎，咁不如我哋去啦嚇。好啊，食 lunch 一齊去食 lunch 啊！唉，好啊好啊。 Roger， 我哋好似仲有 meeting 嘅。我仲有 meeting 嘅咩？係啊，幾時安排㗎？點解我唔知嘅？咩廟？哇！曱甴嚟㗎！我屌你啊！我屌你啊！咩公司嚟㗎？有曱甴嘅，屌佢仆街死啊！OK， 咁即係你去唔到食 lunch 係咪啊？我有 meeting 啊！ Alright， OK， 屌你未死啊 ？OK， 咁我諗我 probably 先，我3點鐘翻嚟，好唔 OK？ OK，thank you，OK， 咁我走先啦 ，OK？So sweet，so cute，OK， 咁我走啦 ，OK，bye。Edmund，我哋 second in 係咪仲有幾個候選人㗎？你而家知我講咩啦？得，我哋今日就炒佢，會唔會？唔會㗎 ，Roger， 當機立斷啦。咁我哋揾人事部幫手啊！好。去邊啊你？